着生命是未到終不會知，危難裏其餘成敗得失很小事，人存活無下次，真分了尋意義。疾病如何醫？曾受重創的心卻最難救治。無懼罪暗一天，前來贈你光線，全城如若告急，伴隨身邊，無憾挺起相見，未怕承受風險，即使有權一手變天，都知我仍可選擇良善。變天之後就係一個新嘅世界，金錢同醫療根本就係掛鈎嘅，到時所有醫院都會效法我哋。佢感染咗腦膜炎，你懷疑 IT？ 咁如果 Doctor 女有事，邊個係最大嘅得益者 Doctor 女佢年紀咁大，佢醒唔翻係可以有好多原因㗎。如果我幫你隱瞞呢件事，我就違反個專業操守，我會中立持平咁去同醫發局解釋。可能 Macy 有冇時間幫嗰邊放個 patient 做縫合創口？冇問題，傷口位置喺邊？個 patient 陰囊撕裂。莫志華，我而家會先幫你個傷口做縫合，我會幫你做局部麻醉，唔會好痛嘅咋。可唔可以揾個男醫生幫我做啊？急症室好忙㗎，如果你要揀醫生嘅話，我諗你有排等。我可以開始未？咳。縫好㗎啦。嗯。你可以繼續瞓喺度，唔使喐。等啲麻醉藥過咗之後，姑娘會嚟叫你走㗎啦。不過你要記住，唔好做劇烈運動，費事喐到你嘅傷口啦。1個禮拜後記得翻嚟拆線。其實咧，我係沖涼嗰陣唔小心。得啦，你唔需要同我解釋任何受傷嘅原因。喺度休息下先。3號床個病人做咗2尖反膜修補手術2日，到而家都仲有間歇性心律不正。Hugo， 你係主診醫生，有冇研究過點解？我琴日已經同佢做多次呢個 ultrasound㗎啦，咁啊心反開又冇發現有咩唔妥。如果佢心率仲係 keep 住唔正常，幫佢做多次心導管動脈檢查。Kenneth， 7號床個病人做咗手術第6日，點解仲未掹尿管嘅？佢酸鹼度一直低過7，我懷疑佢尿道有感染。幫我 consult 咗 Uro 嗰個 Dr. Chu， 晏啲會再去做會診。柏明，我有個 patient 要馬上進行 AVM 手術，手術過程要做 cardiopulmonary bypass， 我需要一個 perfusionist 嚟幫手。YD 同 Patrick 都唔喺度啊，個 AVM 由你做主刀。YT 趕唔切翻嚟，個手術由我負責。我想 Kenneth 入嚟手術室幫手。冇問題啊，有佢喺度，你定啲嘅。德仔，今日 Kenneth 要負責嘅嘢，你幫佢 take over。得。咁我哋準備先。阿欣 ，AVM 嘅手術係有啲麻煩，不過唔使緊張嘅。跟咗 YT 咁耐，應該見唔少佢做呢種手術。總之記住，佢點做，跟佢點做。講咗幾多次，我同你離婚。係我同你之間嘅事，同其他人無關嘅。你走去醫院搞人做乜咧？我就要睇下個咩女人，搞到你老婆唔要，仔又唔要。你唔好再去醫院嗰度啦 ，OK？ 何偉東，你夠膽話唔係因為呢個女人先同我離婚咩？你唔使旨意啊，我唔會簽字㗎。你簽唔簽都好啦，我會揾律師樓搞㗎啦。總之你唔好再去醫院嗰度搞人哋。心痛啊！我就日日上去揾個女人傾偈，家陣連明探病都唔俾啊！我真係費事同你講。講中你心聲啊！好心痛係咪啊？仔！點啊？你點啊？你生個仔？你點啊？你醒下啦！我醫生千祈唔好喐個小朋友。醫生，你幫我救我仔！你幫我救我仔，唔該你。開救護車先。
Dr. 雷，病人嘅 pulse 170 ，BP 130/60 ，SpO2 96，下壓偏低。阿姨，你 OK？ 麻煩你幫我準備一陣幫病人做低溫體外循環。Scalpel。阿 Sam 啊，幫我播啲音樂啊。你想聽啲咩啊 ？YT 聽開嗰啲。OK。Retractor。SpO2 88。Roger， 加多300 mmHg 巡氧。收到。Drill。Forceps. Scissors. Vincent，patient 體温幾多？36度，體温正常。醫生話我姐姐點啊？佢其實咧咳咗成個禮拜㗎啦，我見佢又冇乜胃口，同埋好似周身唔舒服咁。如果唔係我同爹哋夾硬帶佢嚟急症室咧，佢都唔肯出房。開頭嘅時候，我懷疑令公子係上呼吸道感染，咁導致氣管發炎，所以就咳咗成個禮拜。不過佢哋而家體温正常，你又話佢1個禮拜都冇發燒，我懷疑係其他嘅原因。咁會係咩原因咧？會唔會好嚴重啊？後生仔，話俾我聽，你有冇吸食軟性毒品嘅習慣 Do you know what on earth are you talking about? Or what ground do you say my son is a drug abuser? He's top at the school. He's great in sport. This is ridiculous. Calm down. 醫生，你會唔會搞錯咧？我仔好乖㗎喎。Hey Eric， 你同醫生講真話好冇？我冇啊。You heard that? You are so wrong. I wanna like a doctor. 後生仔，我要清楚原因先至可以幫到你㗎。我哋等陣同你做個毒理測試，希望你合作下。呢時驗料。好。阿心啊 ，Central 通報話個10歲嘅 TA 傷者送咗嚟，仲未到，不過蘇怡喺出邊等緊修正。Hey, what else? So you think my son is a drug abuser? I'm not gonna let my son take this stupid screening, and I'm gonna report you. 我知道你識聽中文 ，but I'm telling you, you are nobody to judge my profession. If you are not happy with what the diagnosis is, get out of my hospital. But if you choose to stay, remember, this is my place, and this is my call. If you insist to report me after your son tests out, make sure they know that I am Dr. Yu Zhang-Sim, COS of A&E. 岑哥，俾個 like。喂 ，X 光寶。好在我哋係仔啫，如果唔係寫你手。喺醫生嘅電腦度睇唔到，麻煩幫我哋跟一跟。我知你識聽中文嘅。咩情況 ？TA 傷者10歲，胸腔同手腳多明顯觸痛，左邊膝頭有脫臼現象。GC 134年。準備 CT。OK。所以 YT。我啱啱喺車禍現場，所以上咗去白車度幫手。小朋友 BP 好低，我懷疑佢胸骨第4、第5節截斷咗，刺傷咗胸壁裏邊嘅軟組織，導致 hematoma、trauma core。得。何生，楊生，今次麻煩晒你啊！
好彩你喺度啫。係咧，你趕唔趕住翻醫院啊？你邊間醫院嘅？我都係名城北嘅醫生嚟嘅，我哋見過面。上次係同李樂林小姐入醫院嘅時候，佢嘅主診醫生都係部門嘅同事嚟嘅。而家仲未檢查，痛嘅話俾我知下。痛唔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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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睇下你手腳。喐下左手。右手。好，右腳。好啦，左腳。再喐多次。好啊。白大樓，我諗佢嘅骨折影響咗佢嘅神經。佢嘅經後動脈跳得好微弱，應該出現咗撕裂，但係情況幾惡劣咧，而家我評估唔到。Patient BD 下降，但冇出血情況，加上左小腿有輕微腫脹，我懷疑骨折導致靜脈回流出現阻礙，造成 hematoma。我唔排除呢個可能性，同佢嘅小腿做 angiogram，咁就可以確定佢血管裏邊受傷嘅情況有幾嚴重。好，照 trauma series。而家開始幫病人進行體外循環。降低血壓，將體溫降到攝氏30度。開始 bypass。SpO2 95。阿欣交俾你，你有45分鐘時間。而家開始進行 cerebral convexity AVM 手術 ，suction。bipolar。揾到 AVM 嘅主要動脈同靜脈。我會將 AVM 周邊嘅微血管切斷，減少對正常腦部影響。而家開始用熒光血管造影。OK， 我睇清楚血液嘅走向，咪轉翻正常模式。Scissors。YT， 唔好意思，翻遲咗嚟。你樂林嘅 AVM 手術做成點？使唔使我接手？唔使啦，阿英搞得掂啊！病人心肺部分明顯受到猛烈嘅撞擊，出現多過一處嘅位置撕裂。張片好清楚，胸腔積血嚴重影響緊佢心跳同呼吸。我哋半個鐘內已經幫佢做咗2次心包刺穿引流嚟維持呼吸。佢得10歲，我覺得唔適宜再用呢一個方法。德仔，你點睇？我頭先再 check 個病人 vital，佢個 pulse 曾經短時間內跳超過150，心臟壓塞嘅情況非常之嚴重。我覺得唔應該再拖，要馬上做手術。得啦，你可唔可以拖？病人左腳小腿出現粉碎性骨折，臨床上我竟然摸唔到有脈搏，要即刻做手術。如果唔係，隻腳唔留得。如果呢個手術由我哋心胸肺科做先，跟住交俾你哋，你覺得我哋有幾多時間？40分鐘 max。40分鐘，40分鐘之後將個 patient 交俾你。咁好啊，我準備 OT。40分鐘你 OK？放心啊，蘇醫生。同類型難度嘅手術，我同師傅做唔少，佢最快嘅記錄係30分鐘。哦，你唔講我都唔記得。係喎，同類型難度嘅手術，你同我都做唔少喎。不如咁啦，一個徒弟就唔可以永遠企喺師傅後邊嘅。呢個手術你做主導，唔好多過40分鐘啊！唔好影衰我。拍咗啲片佢。
術得唔得？我哋急症室。唐明，呢個手術咁複雜，你俾佢做主刀？每個醫生都有第一次做主刀嘅時候，家姐跟我咁耐，做到咩做唔到咩，我好清楚嘅喎。嗱，我唔係質疑佢嘅能力啊，但係個 patient 得10歲咋，對於一個第一次做主刀嘅醫生嚟講係好大壓力㗎。你俾佢呢個 test 係咪有啲問題啊？有咩問題咧？同類型嘅手術佢陪我做過3次，每個細節每個步驟佢都記得好清楚，唔好睇戇居居咁啦，好好記性。你做最快係半個鐘，你覺得德仔第一次做可以40分鐘內可以完成到？一定少過半個鐘。喂，佢唔係天才啊！佢就係天才，佢而家嘅技術唔會差過任何一個副顧問醫生。早餐飯啦，呢個手術佢一定順利完成，仲會破我紀錄，少過半個鐘。你接啦，好唔好？一餐飯少過半個鐘。Kenneth，呢一 part 交俾你。Thomas， 準備心跳復甦。注射腎上腺素，留意顱內壓，血壓要維持60以上。病人 vital。BB 70/50，Pulse 47，慢慢上升緊。SpO2 95，體温上升到去34度。AVM 完成切除，而家先縫合腦硬膜，等病人嘅腦壓穩定咗之後，再安排腦骨修補手術。Well done。個手術自己得分啊？100分。方醫生，潘醫生，麻煩你係咩事？我 book 咗 OT 房幫何一波做手術，但 OT 未有房，麻煩你通知病房嗰邊準備收佢，再 call 人 send 佢上去。個手術唔係唐明醫生做咩？唔好意思啊，潘醫生，我唔係話你冇資格，冇嘢喎，不過你可以放心。我好有信心呢個手術，我唔會咁輕易做壞我師傅嘅招牌。我知㗎啦，潘醫生，我出去幫你準備啊。何一波，你認唔認得我啊？我係潘醫生啊。呢位咧係方醫生嚟嘅，陣間我哋兩個咧會幫你做手術。不過你可以放心，呢個手術好簡單嘅啫。你一陣間眯埋眼瞓一覺，瞓醒咧就做完㗎啦。我會唔會死㗎？唔使驚，潘醫生咧佢好叻嘅，呢啲小手術咧對佢嚟講就好簡單。我對佢有信心，所以冇事嘅，放心啦。咁爹哋媽咪咧，佢哋會唔會陪我一齊做㗎？佢哋喺醫院度等你㗎，你眯埋眼瞓完覺咧，瞓醒就會見到佢哋㗎啦。你有冇良心㗎？你個仔仲喺度等緊做手術，你依家仲話上去睇個女人？我真係有排同你計啊嗱！今朝你同人講過啲乜嘢啊？搞到佢腦中風要即刻做手術。係啊，我今次係冚咗佢一巴，佢搶得人老公預咗啦。我費事同你講。你企喺度。喂，嘈咩啊？呢個醫院嚟㗎。再嘈我哋 call secure 啊！何生何太，我何一波一陣間個手術嘅主刀醫生，我姓潘。你幫我仔做手術？係。我有啲説話想同兩位講。何一波胸腔有多處地方出血。心包積液嘅情況非常之嚴重，我會喺半個鐘頭之內完成我呢邊嘅手術，跟住 pass 俾骨科，再處理佢左腳嘅傷勢。我對兩位有一個要求，我希望我嘅 patient 完成手術清醒之後，可以見到兩位心平氣和，唔再嘈交。
發晒。有乜嘢慢慢傾啊嘛。係啊，為咗細路慢慢傾下啦。咩事咁長啊？誒，今日德仔處男下海啊嘛，第一次做主刀啊，我哋做前輩咧一定揾定個靚位睇住佢啊嘛。德仔做咩手術啊？你手術嗰陣時間 A&E send 咗個 TA 過嚟啊嘛，10歲，cardiac temporal，仲要40分鐘內完成個手術啊，然後交俾我伙嗰邊 follow 咯。40分鐘？個手術咁複雜，邊可能40分鐘內做完啊？我哋都係咁諗，不過佢話晒都係唐明個徒弟，佢師傅夠膽 pass 個 case 俾佢，我諗應該冇問題嘅。嚟，夠鐘啦，把定個靚位睇先啦。唐明呢？做完手術仲唔翻屋企休息？ CTS 全部同事啊都留低睇你徒弟表演啊，點去走咗去啊？我早期都做過同類型手術，不過個 patient 係成年人。你知唔知我嗰次手術用咗幾多時間呢？幾耐？接近1個鐘。你意思係德仔冇可能40分鐘之內完成個手術？我呢個徒弟幾特別㗎，嗰陣有33個 houseman， 我淨係揀佢一個跟我，知唔知點解？唔係因為佢記性特別好，又或者佢特別有天分，而係因為佢簡單。好多人做醫生為錢、為名、為權，佢咩都唔為，淨係為救人。即係好似射雕個郭靖咁樣，越單純嘅武功越厲害啊！可能係越蠢越厲害咧。啊，睇郭靖表演。使唔使叫埋唐明醫生入嚟啊？唔使啦，入去啦。各位，呢個心包積液清除手術需要喺40分鐘之內完成。我希望大家可以集中精神，幫我一齊完成呢個手術。開始手術，幫我 set 睇碼。Scalpel。Retracker。傷口唔夠大，再撐大多少少。OK。依家開始解心包膜，幫 patient 清除血塊同埋積血。Scalpel。BP 跳升到160。CC suction。Long forcing。Finger pulling。仲有幾多時間？仲有32分鐘。
個女人點啊？啱啱做完手術，而家仲未醒返。咩事啊？發生咩事啊？點會咁㗎？阿田知道我有咗，我哋嘈起上嚟，佢推咗我落地下，係我自己唔小心撞到，先整成咁。真係唔想去醫院，所以揾你出嚟。你等我一陣。可能會有少少痛。我諗我真係唔可以再同佢一齊。你又會咁肯定個 BB 唔係 Martin 嘅？你信我啦，個 BB 冇可能係佢嘅。咁佢又會相信個 BB 唔係佢嘅咩？我同佢結咗婚3年，大家個底係咩？大家都好清楚。你仲記唔記得我同佢結婚3個月嘅時候，佢出咗次車禍？自嗰陣時開始，我同佢就冇再行埋過。佢唔得㗎。得啦，唔好講。心包縫合完成，幫病人拆咗 chest retractor。BP 109/74，pulse 86，指數正常。幫我通知骨科嗰邊，5分鐘之後個 patient 可以交俾佢哋。係。自私，5分鐘做最後縫合，應該冇問題啦嘛。冇問題，交俾我。3O nylon forceps。我冇睇錯係嘛？半個鐘頭唔使做完一個咁複雜嘅手術？ 27分鐘咋？你徒弟破咗你紀錄喎。如果我話俾你聽嗰陣，我係專登做慢啲，等佢睇得清楚啲，呢個藉口你收唔收貨？好彩有你喺度咋，呢個時候我都唔知仲可以揾邊個幫我。咁個 BB 個爹哋有冇諗住點做啊？佢有冇要求你同 Martin 離婚啊？我唔知啊。幾個月前我同 Martin 鬧交，唔開心就落咗間酒吧飲酒，遇到呢個男人。第二朝瞓醒嘅時候，冇話電話，佢叫咩名我都唔知。咁既然係意外，你有冇諗過唔要個 BB 啊？未決定啊，你覺得呢？
我諗呢一件事我唔方便俾意見你。楊日濤，應該一早估到係你噶啦，你搞我老婆啊！馬田，你飲醉啦！我冇醉，老婆畢業出嚟，第一個訪問就係揾你做。10幾年嚟，你哋兩個咩關係？大家心知肚明。但係點解啊？我不嬲當你係兄弟啊！醫改方案咁大個波就我預埋你啊！點解你要俾綠帽我戴啊？我同你講，我同你嘅關係由而家呢一刻開始玩完。馬田，冷靜啲，我哋揾個地方坐低慢慢傾。我同你冇嘢好傾。我聽日會叫齊班委員動議踢你出去醫改委員會主席呢個位。同你講，以後醫改係點，同你完全冇關。你醒下啦！你以為你咁樣就可以踢走 YT 咩？醫改方案傾咗5年啦，出邊個個都將 YT 同埋方案綁埋一齊㗎。你知唔知衛生局局長日前講咗啲乜嘢啊？佢話如果醫改方案可以通過嘅話，最大功勞嗰個唔係你啊，係 YT 啊！你以為做嗰幾個爛鬼訪問就可以幫到佢？我係醫發局主席啊！全香港所有醫生都 under 我㗎。唔好將公事私事撈埋嚟講。你兩公婆嘅事應該坐低慢慢傾。我兩公婆搞成咁就係因為你，係你搞大咗佢個肚，你仲坐唔廢我？上車，上車，唔好走啊！揾個地方落腳。仲未講完啊！康橋，我仲未講完，你搞事啦！橋，大家都係男人，我明白你心情一定唔好受，但係千祈唔好意氣用事。無可否認，喺10幾年嚟，康橋對我嘅支持已經超越咗好朋友嘅程度。但係我大家都明白個底線喺邊度。我要呢個女人3年前佢就唔會嫁俾你啦。你綁唔到自己嘅女人，你唔好怪人。我同你都唔係普通人，我哋注定要做大事啊！醫改方案唔止關你事，關我事，係關乎全港800萬人嘅事。佢已經行到去終點㗎啦，佢冇得停落嚟。新嘅世界就快出現㗎啦。你而家要做嘅就係盡快召開醫委會，委任我成為明城北嘅院長。仲有一件事我同你講，你同康橋嘅事，你可以選擇隻眼開隻眼閉，又或者選擇同佢離婚，但係你唔好再打佢。王姑娘，個外籍人士接咗個仔出院啦。咁個後生仔個 touch screen 出咗啦咩？出咗啦 ，positive。聽朝同我知會病人家屬，話我哋會將病人嘅資料 pass 去精神科納入診所科咯。Sure。喂，蘇怡，點啊？得咗個手術做成點啊？幾好喎！佢半個鐘內完成，我估唔到佢未做到 AC 可以做到一個咁複雜嘅手術。名師出高徒啊嘛！唐明做咗醫生咁耐，佢從來都唔俾 houseman 跟佢尾嘅。佢今次認阿德仔做徒弟，呢個僆仔肯定有過人之處啦。可能啊？誒，乜嘢風吹我哋唐明大醫生落嚟修正啊？我今次咧就唔係修正嘅，係收數嘅。我都話我徒弟天才嚟㗎啦，唔使半個鐘搞掂，呢餐飯抵請啦啩？估唔到你咁識收徒弟嚇，好，又唔嘟完俾翻我。咁就點啊？我話請你食飯，冇話過陪你食啊。收工啦，拜。唔使揦埋口面喎，佢唔陪你，咪聽日我陪你食飯咯。喂，我同蘇怡離婚咁耐，佢有冇再拍拖咧？仲有啊，醫院咁多狼狗，有冇人成日候住佢？你不如直接講你想追翻人好過啦。你估我有冇機會啊？
醫生係唔會同病人講你冇機會嘅。你估之前嘅嘢佢放低晒未咧？仲有啊，佢入 A&E 就跟你啦，佢點都知少少嘅。我係佢同事嚟㗎咋，我點知佢咁多嘢啫？佢有冇睇過我啊？好似又唔係好覺喎，一句都冇。有，叫唐明落嚟睇一個 patient。Kenneth， 哦，我而家過嚟。咩事啊？骨科 Doctor Lau 幫德仔個 patient 做緊下肢血管手術，發現佢傷口有壞死性筋膜炎，好似幾嚴重。快啲上去睇啦！德仔咧？佢同 CC 係醫喎。patient 情況點啊？ Doctor Lau 暫停咗手術15分鐘，佢話要同 patient 嘅屋企人傾下之後嘅情況。點啊 ？patient 本身動脈血管閉塞，Doctor Lau喺清理血栓嘅時候，發現佢小腿好凍，冇晒脈搏，已經即刻叫人做血管圖，同埋試過做血管接駁，但係都唔成功。由於 patient 本身情況唔穩定，驚肌肉酵素會引致急性腎衰竭，到時就會有性命危險。Doctor Lau 建議截肢保命。Doctor Lau。Doctor Lau，你同何一波嘅父母傾成點啊？佢哋簽咗字，同意我哋為何一波進行截肢手術。你考慮清楚先啦，一定有其他辦法㗎。請血管科嘅同事幫手得唔得啊？無論如何一定要保住隻腳啊！潘醫生，如果我有其他嘅犯法，我都唔會選擇同佢做截肢。而家我哋為病人何一波進行截肢手術。開始。唔係㗎，一定有其他辦法。德仔 ，Doctor Lau 係主導，你應該相信佢嘅決定。師傅，但個小朋友得10歲㗎咋。喂，唔好冷血。做醫生應該係理性咁面對每一個病人，呢啲唔係冷血，我哋只係幫佢揀一條更合適嘅路。你有冇事啊，德仔？其實你唔使唔開心啊，你已經做得好好噶啦。如果唔係你，個細路根本就冇機會俾骨科繼續做手術。係我哋估唔到，原來佢傷口已經俾細菌感染得咁嚴重。但係呢啲嘢冇人估到噶嘛，你唔使自責啊。我冇嘢喎，師傅講得啱，我哋係醫生唔係神仙，唔可能起死回生。其實我哋每一日遇見咁多 patient， 可以做到嘅真係好有限，可以保得住 patient 條命已經係最重要。夜啦，我叫師傅車埋你返屋企。德仔。
晨，YT。早晨，你收到醫法嗰個 email 未啊？佢哋好似打算就新任院長嘅人選嚟到醫院做一次評估。你係醫院嘅王牌，到時一定要出席。我盡量抽時間啦。講真啦，嗰啲評估都係例行公事啫。明城北邊個夠膽出嚟同你爭？其實我最想唐明醫生你舉手支持我，唔知有冇呢個可能？我嗰票又冇影響力，算係啲咩啊？啊，唔好意思，我漏咗嘢喺車，你上去先。喂？唐明醫生，Martin。溫主席，咩事啊？我打電話俾你係想同你講，女院長嘅手術之後昏迷嘅真正原因。女院長嘅昏迷並唔係一個意外，而係有人別有用心喺女院長手術期間令到佢受到感染。只要女院長一出事，佢就係最大嘅得益者。我諗你都估到佢有咩益處，就係可以順利咁坐上去明城北院長個位度。你意思係 YT 有心製造呢次意外？係佢親口同我講。點解你話我聽啊？因為我想你出嚟同 YT 央爭明城北院長個位。日子也類似，迷惘不會再講理智，繁忙或者孤獨會主治，懷念如內傷怎去醫？沒有你開始，微笑都刻意，其實不開心太多次，才明白愛是奉獻出無限次，無憾是有過甜美故事。